放工之後，麥兜拎住個外賣走喺街上邊，心急想返屋企食個叉燒飯。佢行到街口，有個地磚鬆咗，麥兜一腳踩落去，喳一聲，成個人爭啲仆喺前邊，手上個飯盒爭啲飛咗出去。佢企穩之後，拍拍自己心口，自己笑咗出嚟。好彩爭啲跌親。佢望住惡咗惡，因為腦海即刻浮現咗默默以前嗰把聲。麥兜，你成日行路望天，遲早跌親，到時我唔負你噶啦。諗到呢句，麥兜望住個手上個飯盒，細聲講：你而家真係冇負我啦。不過下一秒，佢又自我安慰：至少個飯盒仲喺度，冇跌爆，都算係一種幸福啦。佢傻傻咁笑，繼續慢慢行返屋企。